嗱咁其實567咧就係用腦咧去認識呢個世界嘅，係啦。咁通常佢哋嗱以5號計啦，5號就係一個好冷靜分析嘅人。通常佢嘅情緒表達咧係比較低少少，即係佢比較溫文啲嘅。即係如果你霍金啊，或者中原地產嗰位施永青啊，或者係最近例如我覺得唱 Soil 嗰個係邊個咧？一時諗起嗰個歌手個名嘅或者係演員啦，演員係陳國邦先生咧，都好有5號嘅味道。即係佢哋表達出嚟嗰個情緒唔會好起伏，一般係比較平靜少少、溫文啲嘅。或者係中意鑽研一啲知識、獨特嘅知識，最好係人哋冇諗過我諗。嗱，我以前識個5號仔好得意，佢話佢做過嗰行好偏，有幾偏咧？跟住佢就嘗試咁解釋我聽。嗱，你知啦，啲車咧咪會撞佢幾廿次咧，為咗安全撞佢幾廿次嚟確保嗰部車安全噶嘛 ？OK， 咁 OK， 依家但係撞部車咁多次就好嘥錢嘅。我依家就寫一個 program， 模擬晒成個撞車嘅情況，咁咪唔使嘥咁多部車嘅錢咯。OK， 嗱，但係我就唔係做車嗰 part， 我係做咩咧？我做 IC 即係咩咧？你部手機入面嗰粒晶片，我就係做嗰個模擬 IC 唔好撞電流撞衰咗嗰個 program 啊。咁我哋係好難轉行嘅，有幾難咧？佢話基本上全港數得出嘅公司啦，做佢呢範咧係得3間，咁佢哋自己本身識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轉去第2間咪又係啲 friend 嗰間一樣啫。咁佢話好，佢係好難轉行，即係佢好似做到咁專。咁你話所有5號都做到咁專，咁又唔係。我都識一個本身一位教友啦，佢係一個5號，佢做咩咧？佢做護士嘅，但係佢強項係咩咧？係石頭，係石頭。即係意思係咩？你如果你係佢個 friend 你行街或者行山你經過見到一塊石。你唔知嗰塊石屬於邊類嘅，影張相 po 喺佢 Facebook， 佢就會答翻你。或者你影一棵植物，或者影一隻雀，佢都答到你嘅。佢係鑽研石頭，係鑽研到一個好專嘅地步。試過有一次係咩？嗱，得意㗎，5號咧係中意自己一個多啲嘅。其實會唔會冇群體活動？唔會，佢都有群體活動，但係佢真係中意自己一個。試過一次我哋教會去旅行。佢上車先，我好死唔死，我係第2個上車。好啦，你估下一個5號佢會坐咩位？坐邊位啊？第1排位 ？No， 不是第1排位。最尾嗰排係啦，仲有咧？中間。係啦，最篤嗰個位，最角落。因為而家咧，佢想自己一個，同人咧嗰個距離冇咁近，所以佢係坐嗰個位。咁我好死唔死，我又走埋去打招呼。咁其實都 OK 熟嘅，叫做由細玩大咁樣啦。咁佢嗰陣時咧就揦住本成書喺度睇。咁我話：睇咩啊？好啦，個5號嘅反應係咁嘅。你識咩？我梗係唔識先問你嘅啫咁啊！依本咪食油酸咯。係喎，係啦。5號嗰啲咧，佢有一份好獨特嘅知識，佢中意同啲咩人溝通，都係最勁嗰啲。所以5號最中意參加咩 conference， 即係嗰啲最勁嗰啲有聚會嘅一個高層次嘅會議。哇！佢見真個個都勁人勁啊，咁佢就好興奮。知識5號對知識係好貪心，同時間亦都係即係佢嗱。如果你識一個5號咧，好得意。你問佢嘢咧，佢肯答你。不過通常係點答咧？我可唔可以請教你一樣嘢？你講，我可唔可以請教其實呢樣嘢點搞㗎？你俾啲時間我諗諗。你真係唔好催佢，你真係俾啲時間佢諗諗。佢通常隔2、3日就會覆翻你。上次你問嗰樣嘢就係咁啫。最近我見啦，林日曦先生咧，其實都好有5號嘅味道。你見佢都係冇乜表情，但係佢講啲嘢全部中 point，
中得好交關嗰啲嘅，係啊。咁係咯，五號仔就係、一般係你見情緒唔會好高，但係佢入面其實對知識就會係好澎湃嘅。好啦，六號係咩？係落去係字，係我估到啲人係咪又 OK？六號係一個安全型嚟嘅，係啦。啊，如果你要停咧，就係撳翻嗰粒掣，然後咧佢就撳完成嗎？係撳完成，係啦。你要停嗎？係啦，每個 number。現在就停嗎？係啊，現在就停。